林峰嬌，你喺度負責咩工序啊？講記你中唔中意上色啊？中意你點解中意畫畫嘅？畫畫嗰陣，我一開心，呢度畫嘅。你叫咩名啊？阿英啊，你喺度做咗幾耐啊？ 20年啦，喺度做咗20年，你係負責咩部分㗎喺度？主力係車房，每次做好靚嘅話咧，就會好有滿足感咯。Lauda 嘅宗旨係 Make Hong Kong Brands Louder。我哋係一個 online to offline 嘅綜合零售平台，匯聚咗近300個本地品牌，過6000款本地原創嘅產品。我哋希望可以俾呢一啲高潛質嘅本地品牌，可以喺高人流嘅地方展示自己嘅作品。Lauda 一直都致力為唔同嘅本地初創企業提供發展機會，而當中更加有近30個係同環保或者社企有關嘅團體。之前機緣巧合認識到香港心理衛生會賽馬會協創科呢一個團體，而佢哋多多呢個 project 唔單止以庇護工場嘅形式為呢啲有特殊需要嘅學員提供就業機會，更加鼓勵佢哋自己設計同埋製作佢哋嘅作品。而 Lauda 就正可以提供呢個平台俾佢哋展示呢一啲作品啦。香港心理衛生會成立於1954年，係一個以推動心理衛生為宗旨嘅非牟利社會服務機構。賽馬會協創科喺1992年成立，我哋係專注提供多元化職業康復服務，為咗我哋嘅學員可以重返社會同埋達至社會共融嘅目標。2025年7月，我哋協創科升級為綜合職業康復服務中心，為學員提供更全面嘅職業康復培訓。2014年，中心成立咗多多 Art 點子藝，主要係製作關於手繪、皮革同埋車服嘅產品。我哋嘅產品獲得唔同嘅機構嘅支持同埋進行寄賣，推動社會共融。今次同 Lauda 嘅合作係非常之有意義，因為除咗 Lauda 嘅同事啦，我哋中心嘅同事亦都有學員參與其中。而佢哋嘅作品亦都係希望能夠展示到係俾社區人士能夠更加認識到佢哋嘅能力，亦都係希望能夠發揮到佢哋自己本身嘅天分。多謝 Lauda 今次提供一個優秀嘅平台去展示到學員嘅作品，亦都可以展示到佢哋嘅藝術才能。係透過呢個平台，其實係可以令到佢哋嘅能力係得以發揮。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機會，係希望能夠得到社區人士嘅關注同埋欣賞。今次唔單止係一次合作，而係希望一個理念上嘅共鳴，更加唔會一次性嘅活動，而係一個持續發展同埋推廣嘅共融活動。學員有時可能未必好似一般人咁可以用到適當嘅方法啦，或者情緒去解決事情嘅。但係透過今次計劃咧，我哋發現咧，其實學員咧只要俾一啲啱嘅輔助工具佢哋，一啲啱嘅訓練佢哋啦，其實佢係可以透過佢嘅學習同埋用一啲長少少嘅時間咧，佢就可以處理到同埋完成到一啲獨立嘅事情。咁另外咧，有啲學員咧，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咧，揾佢幫手嘅時候，佢一開始可能其實唔係太願意啦，可能唔係太適應嘅。之後咧，咁我哋再教多咗佢一啲啦，咁佢自信心就大咗啦。佢哋一路做咧，就越嚟越有信心。咁有一部分咧嘅學員咧，咁其實佢哋就對數字咧比較敏鋭一啲嘅。有部分嘅學員咧，就喺常識方面啦，或者喺線條方面咧就比較敏鋭啲啦。佢哋咧畫出嚟嘅線條咧會比我哋平時畫嘅簡單啦，但係又有佢哋嘅特色嘅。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辦法總比困難多嘅。咁我哋可以即係將佢哋唔同嘅優勢啦，咁就可以分門別類咗先啦。我哋會做一個分工嘅步驟嘅，一個學員啦就負責起稿，另一部分嘅學員啦咁就負責常識。咁最後咧有一部分嘅學員就幫我哋做最後嘅困邊工作。咁就每人做一個部分咧，加埋一齊就完成一個全新嘅作品。
其實車縫組咧，呢個製作袋之後咧，咁其實啲學員咧個訓練津貼係提升咗啦，咁令到佢哋嘅自信心啦、自我形象好咗啦。譬如呢個作品咧，咁都係啲學員啊同我哋一齊合作，咁去諗下點樣車得好啲。咁佢哋再加埋咧，佢哋嗰個自信心多咗之後咧，咁佢哋就會係去 sell 佢哋嘅產品嗰陣時咧，佢哋都會係好有自信去 sell，將個 product 係話到俾個客人聽，呢個產品嘅好處喺邊度咯。其實而家啲產品咧，我哋發現咧，當我哋教完佢之後咧，佢就可以自己有啲新嘅 idea 啦，同埋新嘅諗法咧加入去咧，令到嗰件事咧更加完善。所以咧，成件事我哋發現到咧，我哋嘅學員有時候咧係比我哋社會上嘅大眾咧係低估咗佢哋嘅能力嘅。Lauda 一路都喺度推廣緊香港品牌同埋本地文化，所以今次咧特登提議咗啲學員以香港特色小食為主題，佢哋自己發揮小宇宙設計咗呢一系列嘅產品，我哋都覺得好靚好滿意，所以咧希望透過今次呢一個咁有意義嘅聯乘，等大家可以多啲了解同埋認識呢一班充滿藝術天分嘅學員。如果你問我學員嘅表現嘅話，我會俾100分，因為佢哋付出咗100分嘅努力。喺個作品上面，佢哋唔係被動，而係一個創意嘅主體。佢哋嘅每一筆每一色都係有佢哋自己嘅情感同埋故事。希望社會大眾能夠知道佢嘅能力，多多支持佢哋，亦都係了解到佢哋嘅作品上面背後嘅故事。Lauda 好開心可以提供一個平台，俾多多 Art 嘅學員展示自己嘅藝術天分同埋手藝，亦都俾大眾可以感受到佢哋嘅才能。我哋嘅作品已經上架啦，請到 Lauda 嘅門市支持我哋，一齊嚟 Lauda 支持多多 Art 嘅學員啦！